大家好啊！嗰日呢整咗啲紅燒排骨啊，覺得好食啊，所以我今日又試下整個紅燒五花腩啊，都係咁樣整一次啦，照板煮碗啦。又先將嗰啲五花腩呢出下水佢先。呢次我切到好大嚿啊，一嚿一嚿五花肉、五花腩，稍微出水，跟住再煎下佢。好，撈返起佢，跟住呢就煎下啲五花肉，攞啲紙索下啲水，因為你唔索下啲水呢，個煎嗰時嗰啲水啊到處飆，噼哩啪啦啊，真係索一索佢咁啊，等佢啲水冇咁多，大嚿抵食啊！今日我就係用呢個煲嚟啦。稍微煎下啲五花肉，跟住呢就呢個煲嚟燜，慢燜。又係好似啲排骨咁啦，煎下佢。煎嗰時呢，我哋又係咁樣塞翻間冰糖，冰糖呢有大粒最好啊，塞啲細粒咁咯，容易溶啲啊。整多2粒，大羹啊呢個，哇！一啲肥油啊，飆晒出嚟啦。我嗰啲五花肉呢，我就冇要嗰層皮啊。又係咁啦，準備咗薑片、香葉、八角、花椒，仲有一隻辣椒仔。其實未食過辣嘢呢，放一粒攞嚟調下味都幾好嘅啫。你試下啦，放一隻辣椒落去呢，整出嚟嘅味道啊，真係唔同㗎。我有試過。又係咁樣，又係用咁多嘢，又係同樣嘅方法咁樣呢，燜個豬肚，但係呢就冇放辣椒，味道呢真係差好遠，都唔知點解，就係差一隻辣椒，味道好好多。而家嚟反轉佢。煎到個黃啦，跟住就反轉佢咯。我嚟剪開佢。辣椒我唔要嗰啲核啊！我聽啲人講話啲核呢會辣好多嘅喎，唔知係唔係？所以呢，我時時用辣椒我都唔用佢嗰啲核，將啲核倒咗出嚟。倒啲核出嚟攞嚟種得唔得呢？我試下，攞嚟種都好喎。我攞個嘢裝住佢先，整咗啲核出嚟啦。煎緊嗰時呢，我哋就準備大半碗水，放2羹生抽。大半羹老抽，再放翻羹酒啦。煎到都差唔多咯。好啦，而家就夾翻起啲五花肉先，跟住我都係用翻呢度啲油，
因為啲五花肉呢，有一面呢，呢一邊呢，有好多肥油，所以呢有油唔使放，我就係用返嗰啲油。好啦，煮下佢差唔多咁啊，算㗎啦。倒啲五花肉落去。跟住放埋呢啲落去，跟住又倒埋呢啲豉油，好，由佢慢慢煮佢燜佢，滾啦，我哋就收返細火。由佢慢慢燜煮，好啦，燜到啲五花肉收晒汁啦，啲汁收咗好多啦，係咪？間中呢，我有反過嘅，跟住呢，加返啲鹽，加返少少鹽 ，OK， 再加返生蠔油到啦。攪均勻佢就 OK 啦。一個紅燒五花肉得咗，我揾嚿細細嚿試下先啦。哇，腍白白嘅喎，夠晒味道。唔係咁辣，耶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，耶！OK， 得咗。好香啊！